啲未？我好多，我冇事，我淨係擔心你爸爸啫。醫生啊，我先生點啊？算係不幸中之大幸，佢冇生命危險，但係左腳斷咗，短時期必須要坐輪椅。東海，東海，浩文，你估掂我？浩文啊，你聽我講好唔好啊？你估掂我？浩文啊，你聽我講啊，好唔好啊？最衰都係你阿爸。我知，就算係佢唔啱都好，我想話俾你知，我爸就算係個忘恩負義嘅人都好，但係冇錢嘅話，冇人支持佢嘅話，佢都唔會咁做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講咩？你講邊個啊？當我阿爸做，係我阿爸就算啦。蘇黎，你未分析嘅係個蘇黎。蘇黎，其實我都係最近先知嘅啫，但我怕影響到你同阿榮嘅感情，所以冇講俾你聽。Sorry。你俾佢聽翻嚟㗎。我嗰兩個阿哥喺酒吧飲酒嘅時候飲大咗，佢自己爆出嚟嘅，當時全酒吧人聽到㗎。浩文係你一個心無城府嘅人，你又點會知道蘇黎條大鱷啫？佢原本係條老粗嚟嘅，佢憑乜嘢可以喺短短10年裏邊漲10幾億身價？佢靠咩啊？偷呃拐騙，偷取豪奪。你諗翻轉頭啊，最初佢咁遠水路嚟到香港係發展旅遊業㗎，佢一開始就同安信打對台，後尾又同我哋講話一齊合作做獨家村嘅 project 啦，你唔覺得奇怪嘅咩？仲有，佢一開始同我合作嘅時候，其實想騙取我哋嘅信任，跟住令到海叔嘅資金不足，然後將股票押晒俾證券行。當安信嘅股價受到衝擊之後，佢要我爸出手，一鋪過碾死安信，令到海叔一夜之間乜嘢都冇。雖然話商場如戰場，但唔使朝朝攞命係咪啊？我講啊！浩文啊，冇咁衝動啊！公司近期經過收購合併之後，我哋而家喺資金上出現咗一個好大嘅缺口。我喺度諗，我哋應該加快公司喺香港嘅上市步伐。憑住我哋嘅騰星旅遊、生態環境度假村，仲有我哋喺內地一啲良好嘅企業，一定可以獲得香港包括海外投資者嘅支持。蘇黎，先生，你唔入得去㗎。浩文，咩事？你個衣冠禽獸啊！你冷靜啲，有嘢慢慢講啊！你唔使喺度貓好書假詞，你特登同我哋合作，吞併安信，搶咗爸爸咁多年嘅心血，你以為呃到我時，會呃到我一世咩？做數，我全部都招晒啊！你喺度講乜嘢？我今日唔會放過你啊！放手！放手！我話你聽，我咩都冇做啊！你夠膽做，點解唔夠膽認？如果唔係你處心積慮奪走安信，你會得到獨家村嘅發展權咩？你唔好再喺度無理取鬧，帶佢出去，走出！蘇黎，你睇住，你個人面獸心，我一定唔會放過你噶！出去啊！顧生，你唔好亂嚟啊！如果唔係，我哋報警噶。放開我！報警拉我！行開啊！浩文，你唔好理我，你講咩啊？我唔想見到你啊！點解？因為你哥係一個大騙子啊！如果唔係佢，我爸爸唔會瘋瘋癲癲，我爸爸唔會一無所有，係佢睇俾安信。你知唔知啊？表面上係愚人講，其實佢係幕後黑手。你講乜嘢啊？你去問你阿哥啊！喂，我哥唔係呢種人啊，浩文。佢嘅顧慮係有道理，
申請一間上市公司最快需要半年。唉，我哋有咩辦法可以盡快咁搵到錢？哥，誒，你點解嚟㗎？啊？我有嘢要問你啊！你都出去。呢度係公司嚟嘅，出去。我問你啊，學文話你係吞併安信嘅幕後黑手，你點解釋啊？呢啲嘢我唔會嘥口水講，你聽見啊嘛？你出去啦！你到底係唔想解釋，定係冇得解釋啊？你點解一啲規矩都冇㗎？我而家喺度開緊會，出去！對唔住啊！邊個啊？我啊，蘇穎啊？我今日唔翻屋企啊，我喺你度瞓啊。做咩啊？你係點知道噶？學文講噶，我真係唔敢相信。我都唔敢相信啊！你話啦，我阿哥如果唔係心虛嘅話，佢有必要對我咁惡咩？佢一嚟到香港，成個人都變晒。佢再唔係以前嗰個錫我嘅哥哥，佢以前根本就冇可能當住咁多人面前鬧我嘅。我覺得你唔好咁樣亂諗，因為事情好嚴重，所以佢先至會咁樣啫嘛。但係問題係，佢係咪嗰種人啊？蘇穎啊，冇人比你更了解你哥哥噶。我夾喺佢哋兩個中間，我真係唔知應該點樣做好啊！我阿哥由一開始，佢就反對我哋兩個喺埋一齊，反對我同浩明結婚。佢會唔會？你冇胡思亂想啦，蘇穎。我覺得你哥哥唔應該會係咁樣嘅人。咁你話我應該點做好啦？我覺得無論如何，而家最重要嘅就係你要留喺浩文身邊，要令浩文相信你對你哥哥嘅信任。但係我驚佢唔聽我講啊！你唔去試下又點知道啫？浩文，我哋可唔可以冷靜啲傾下？我好冷靜。我好了解我哥嘅為人，我相信安信被吞併呢件事同佢冇關㗎。阿榮，你唔好咁單純。你阿哥係生意人，利字當頭，生意人係唔會放棄每一個機會㗎。我阿哥係生意人，佢亦都係有原則嘅人，佢絕對唔會做呢啲損人利己嘅事㗎。而家事實擺在眼前，我哋唔好再講落去。浩文，點解你唔肯相信我啫？你要我相信？你講啊！你係咪絕對證明你阿哥冇害我阿爸？我唔想為呢事要你離婚，你唔好理啦，好冇？但係一個係你，一個係我哥，我點可以唔理啫？連我都唔知點樣去處理啊！你可以咩？我可以。算啦，我哋唔好再講落去。我都好快啲，就先。浩文啊！我真係唔知我係做咩講。截至上個月底，公司嘅流動資金只係剩翻2億2400萬。呢個月底嘅收